啦，星期五嘅時候啦，咁啊當然啦，喺呢一個嘅放假前夕，聽日10月1號啊嘛，咁所以咧喺放假前夕咧，又要提一提大家咧去做運動咯喎。放假之前提一提大家做運動，好似好悲哀咁樣，放假咪放假咯。唔係嘅，我覺得咁嘅，因為10月開始咧就已經係嗰啲BBQ 啊、燒嘢食嗰一啲嘅日子嚟㗎啦。咁朝頭早咧就去做運動先，還咗嘢先，係啦。咁跟住我哋呢啲叫積谷防饑。跟住夜晚嘅時候，唔係啊嗰個概念啊，我唔係講緊係真係做嗰樣嘢，係啦，跟住咧夜晚嘅時候咧就可以大晒一餐，好啦，到第二朝嘅時候咧又再去還，咁樣咧嗰個心理上都會平衡啲嘅，即係我覺得冇咁內疚，係食之前冇咁內疚，所以就要做下運動先得。咁啊，逢星期五都係咁噶啦，咁啊請埋好肚咧，一位健身教練我哋一齊傾偈嘅，Hello，但係咧。講緊做健身呢一樣嘢咧，好多嘢掣肘住嘅。首先，如果你屋企樓下有個嘅會所有健身室嘅，咁 OK 冇問題嘅。屋企樓下有個泳池都好，起碼都可以游下水。咁但係咧就係唔係個個都可以咁好噶嘛。但係咁，你呢一句説話咧，我覺得有一啲嘅商榷性。係你喺屋企下面有啲朋友咧買樓啊租樓都好啦。好 concern 一樣嘢，究竟嗰一個嘅會所係點樣？個會所靚唔靚、大唔大、設施多唔多？但係個問題係，我成日都喺度諗，你有幾多時間去到做咧？因為大部分咧，我識嘅人咧，佢哋就算係揀晒呢啲條件都好啦，跟住繼而買或者租嗰層樓都好啦，到最後1年都用唔到一次嘅噃。但係我又想咁樣講喎，我而家屋企冇嘅。但係如果他朝有一日我屋企有嘅話，我真係會用嘅喎。但我相信10個有8個租樓買樓之前都係講呢句説話。咁咪咯。咁所以呢一個唔係一個其中一個考慮嘅條件嚟嘅，對於做運動嚟講。唔知啊，呢個要問一問阿 Otto 啦。唔係，其實正常嚟講咧，頭先講得好好嘅，因為人係有惰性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你樓下正常嚟講，我哋講正常人嘅心態啊，樓下有嘅當然係最好嘅，因為有時你即係假設啦，如果你係一個平時冇做開運動嘅人，你突然之間你想去做運動。你諗下，你樓下有即係可能你住香港嘅，你樓下有一個 clubhouse 已經係乜都有㗎個配套，我可以做完運動，我沖完涼跟住我出街嘅。咁如果你話另外一個嘅就係我喺香港住嘅，但係我要做 gym 嘅時候喺元朗，咁你已經諗緊好多因素，因為你行出街嘅時候，喂唔係啩去元朗喎？元朗其實可能個車程又塞車，成粒鐘喎，來回都2個幾鐘喎。但係做1個鐘頭運動啦，係咯。跟住翻嚟嘅時候要點樣？喂，如果我帶啲衫出去又好麻煩，即係好多 excuse 俾自己嘅。咁如果你話近近地，其實相對應該會好啲嘅。即係如果係個心理上嘅話，咁當然啦，又係有少少個問題，就話如果太近嘅，你又多數都係自己唔會做。所以如果你係俾我嘅係可能遠少少嘅，即係搭1個站嘅地鐵咁樣係咪？即係咪都要搭車嘅？我覺得會好啲嘅。係我自己，即係起碼我搭個車出去啊！冇理由唔去㗎。即係呢個咁樣就會好啲，有少少距離，未至於真係太方便。因為太方便咧，你就會覺得唔使落去啦，佢都隨時喺度㗎啦。佢都係屬於我㗎啦，係咪？我想幾時去咪做咯，我幾時去咪得咯，幾時去都得啦。咁樣就唔使真係專登搞個時間或者約一啲時間去做，咁就有少少距離會好啲嘅。冇個規限性嘅時候有難度啊嘛。其實冇規限性係相對係會難啲，因為而家其實我見好多 clubhouse 其實有啲24㗎嘛。係啊，24小時你諗下，24小時其實你咩時間落去都得啊。係啊。但係當你有20小時嘅時候，你又諗，冇理由咁夜想落去做運動嘅，3點零4點瞓多陣先啦，4點零鐘都係唔好搞啦，轉頭要翻工，即係好多 excuse 俾自己嘅。反而佢 fix 咗某啲時間上，好似10點前會收，或者8點鐘我去跑個步，可能會好啲。即係人係好鬼衰嘅，當你完全冇管制嘅時候又唔得。有太管制得多又唔得噶嘛？你又諗下以前我哋可能讀書嘅時候，阿爸媽鬧你點讀書，你又唔讀噶嘛？咁即係我覺得個自發性同埋個規限上高，其實吞翻喺中間係最好嘅。所以要有 deadline 咯，所以點解要有時間？所以點解要閂門係嘛？係啦，點解要閂門就係咁解啦。喂，但係另外一樣嘢，如果咁講嘅話，因為而家咧都好興有啲朋友咧就買一啲嘅小工具啦，甚至乎有一啲咧即係專係俾我哋香港一啲咁小型嘅屋企去到做一啲運動嘅跑步機啊，有一啲嘅單車啊嗰樣嘢。咁我買喺屋企嘅時候，係咪都係個作用唔大咧？嗱，我申報我以前有一部機咧，又係即係點講咧？佢都係練腹部居多嘅。係喎，你嗰部機係咪而家已經玩厭咗啦？之前你講話俾我玩。你前嗰排話買咗㗎啫嘛。
買完之後咧，幾月啫嘛？你攞俾我，下次攞過嚟。下次攞過嚟啊！下次攞過嚟。我哋拍片，下次。OK，嗰個就擺咗喺呢一個餐台底啦。我都見你冇講，我都費事問。跟住咧，唔係我講另外一部，嗰陣時都好似唔知千幾2000蚊㗎，買翻嚟嘅時候都要。咁呢個貴好多個，你貴好多㗎，個百零蚊嘅啫。咁跟住嗰個咧就繼續之前擺咗屋企好耐嘅。咁大多數時間我哋晾牛仔褲嘅，都好，起碼有用途。同我屋企部健身單車都係差唔多名，所以你一齊做節目啦，都係一個衣架居多，係攞嚟掛衫啊，咁都係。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咁嘅。係咪真係買完之後其實都劈咗喺度嘅咧？唔係，其實正常㗎，呢個又係，即係我自己都係嘅。我自己可能我會買啲啞鈴翻嚟，但係即係我都會做嘅，但係相對個時間會少啲。咁我又比較特別嘅，因為我多數情況咧，我啲學生就會問：喂，我屋企咧有啲咩要添置？我屋企有個啞鈴啊，俾住你先啦。咁我多數買完翻嚟，可能擠咗一排咧，就會送晒俾我啲學生。咁但係你話我自己要真係，如果的起心肝，我要。又係嗰樣嘢啦，有啲嘢要發生嘅時候，你就自然會揾翻出嚟做啊！即係又係啦，突然之間你要減肥啊，突然之間要影嘢啊，就會攞出嚟做咯。但係正常嚟講，我見好多學生都係嘅，你擺咗喺度，其實佢都真係變咗你屋企嘅陳設品其中一樣嘢，裝飾品係啦。除非你係突然之間你揾個 trainer 翻你屋企教啦，如果唔係大部分啊，我諗80%度都係其實都係。即係屋企跟住攞出嚟，可能掛衫啊，已經變咗你屋企嘅一部分。家私啊，已經變咗家私咁樣。但係頭先講咗啲大件啲嘅啦，但係如果細件少少，因為而家其實好多係講緊咩用緊所謂身體嘅自己嘅新嘅重量去做一啲嘅運動，可能有啲 rubber band 啊嘅嘢去自己拉嗰啲會唔會好少少咧？即係方便啲，定還是其實係仲細件收埋喺櫃桶，你淨唔記得佢嘅存在咧？嗱，我話俾你知 rubber band 咧，我屋企咧。我太太咧已經整咗個玩具箱俾我。玩具箱嘅意思咧，即係我會不斷去買一啲唔同嘅 equipment 翻嚟嘅。係。咁我嗰日咧，即係小型嘅。係啦，好細型，因為有時你去 train 人或者我哋要出去做嘢嘅時候，其實即係可能佢冇 gym 嘅，或者你拍嘢嘅地方，其實一啲好細嘅其實幾好用嘅。咁我擠咗喺個箱裏面啦。係。跟住我嗰日劈痕啦。咁走去睇下有啲乜嘢啦，望條 rubber band 咧就唔知點解咧溶咗，跟住咧。就有啲膠咧黐到我其他啲嘢全部出晒，一次過攞出嚟抌晒佢。即係有時真係會係咁樣嘅，你會擠埋咗，擠一排，跟住可能佢又會氧化嗰樣嘢，跟住又會爛咗咯。咁我會建議，如果真係你買一啲咁細，即係咁細型嘅，其實擺出嚟可能會好啲嘅。擺出嚟你望住佢，可能你都會喐下啊。如果你真係擠埋咗咧，其實我諗有難度啊。因為會唔記得咗啦，咁跟住繼而咧就係好似即係Otto所講，變咗無端端已經溶咗嘅，點解？係仲慘過佢，因為由於太細件，你遺忘咗佢連家私都唔係，有第二個用途都冇，零用途啦，完全零用途，你只可以好似Otto咁成抽咁樣抌晒佢。咁但係講緊啲設備上邊，我哋講喺 gym 入邊咧，有冇啲咩即係其實即係去到嘅時候，我哋特別要留意有啲咩嘢有啊，有啲咩冇啊？其實大家都需要留意一下㗎。你話即係個 gym 裏面係咯，個 gym 裏面其實我試過一次就好勁嘅，喺大陸拍嘢。咁即係試下，即係有啲乜嘢要望下咧，望下佢個威亞。因為有一個即係威亞嘅意思，只可能我拉一部八爪魚機啦。咁佢哋有兩條威亞，即係兩條帶，佢係 for 要嚟你for 兩個 handle 要嚟做一啲重量 raise 嘅嘢嘅。咁我見大陸嗰個真係好勁嘅，勁嘅意思係舊得好勁啦。舊得好犀利。我望一望，以為條威亞好似好牙煙喎，因為佢嗰條威亞唔係平時我哋見咧，多數有個膠管。駁住裏面有條威亞噶嘛，有條鐵嘅東西噶嘛。咁佢嗰一個係嗰條鐵已經係你見到，其實佢已經係斷開咗嘅。但係佢就兩個咧，好似平時我哋綁鞋帶咁樣咧，打個拎就咁樣綁住，跟住我望一望，哇！喺拉重啲，其實佢有機會斷喎。咁我嗰日玩完啦，我好輕咁樣玩啦。第二日望嗰條嘢真係斷咗。但係如果嗰條嘢斷嘅時候，其實佢有機會發到你嘅。咁即係如果你要去健身室嘅時候，真係望一望條威亞先啦，即係一啲舊嘅健身室啊。OK，即係舊嘅健身室就可能會有啲咁嘅情況，睇下啲 equipment 究竟夠唔夠新淨啦。起碼喺呢個位度唔好令到自己受傷好緊要。唞唞先，轉頭翻嚟繼續同Otto傾啊。
旁人翻嚟啦，咁啊繼續咧同阿 Otto 講下咧呢一個嘅揀健身室有啲乜嘢需要去到即係注意啦。頭先最初嘅時候講地點，跟住咧就講設備啊。當然啦，新嘅設備咧就梗係最好啦。不過新嘅設備亦都話俾你聽咧，你個月費係貴啲嘅，呢個係一定㗎啦。冇錯。係啦，因為呢一個反映咗喺你嗰一個嘅入會費上高。但係咧，你講起話設備咧，有陣時我哋自己咧用呢一啲嘅措施啊、呢啲設施嘅時候咧，自己都有一個嘅責任去到即係睇一睇個機啊，去到 check 一 check。點解咧？因為最近嘅時候咧，我同一位嘅朋友去到即係傾偈啦。咁佢有一個嘅瑜伽導師嚟，咁佢都話俾我聽咧，佢曾經有聽過咧，就係有一個嘅同學啦。咁佢哋咧就係去到上堂，咁啊其中一個嘅學員咧就玩空中瑜伽。咁啊當其實咧其中一個嘅式子咧就係要倒轉個人嘅。咁咧突然間咧就嘣一聲。個頭着地喎，嗰個學員好危險。係啦，好危險啦。咁跟住後尾咧，就即係佢哋喺度研究點解會咁樣啦。即係咁當然嗰個嘅即係情況係 OK 嘅，即係唔係話真係好嚴重咁樣啦。咁但係即係都虛驚一場啊。咁同埋亦都引申到就係嗰個嘅安全問題啦。咁跟住後尾佢哋就喺度研究就係話，有機會咧就係嗰一個嘅老師喺上堂之前咧冇 check 清楚，因為嗰一個嘅空中瑜伽佢都係有一條即係有一個勾咁，跟住有一個扣，咁然之後就去吊嗰一條嘅繩喺度噶嘛。咁跟住可能佢都冇話真係去到上堂之前咧，去到掹清楚啊，究竟嗰個裂係咪實啊，嗰個扣有冇鬆到啊，各樣嘢。但係其實呢一個亦都引申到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去到做gym 又好，做其他運動都好，嗰個設備係咪安全都緊要喎？其實要自己嗱，一嚟其實個保養上高可能係個老師要做啦，但係如果係話我做一個學員，其實你逢親一啲倒吊嘅嘢或者一啲勾嘅嘢，其實你真係要睇下個架，你起碼睇下個扣有冇老化到先。跟住如果你講瑜伽，其實你嗰條帶，嗰條帶會唔會有啲裂痕、有啲披口先？即係如果佢呢個披口好大嘅，咁你諗下吊嘅時候，即係我個比喻就係話，當你去跳 bungee jump，你個扣你完全冇理佢，你一跳個扣爛咗，你冇得怪嘅。係即係你一個最 extreme 嘅嘢啦，即係最 extreme 嘅對比。但係你如果平時我哋玩嘅時候，或者我哋真係要留意下任何嘅扣啊、勾啊、撞嘅嘢，其實睇下佢穩唔穩陣，係正常嘅。即係你要頭一兩下，點解要熱身，或者點解熱身嘅時候要輕？咁你都要睇下個佢哋個 wire 或者佢個油壓得唔得啊？我哋之前都試過有一次好笑啊，就係話我去做運動啦，即係教人啦嘅時候，咁啊後面有一部咧推胸嘅機。咁因為咧推胸其實佢要攞個勾出嚟嘅，即係可能用個手腕向前拉一拉，先至攞到個勾出嚟嘅。咁啊冇所謂啦嘛，照推啦。我見嗰人推下，突然之間佢嗌救命喎。佢嗌咩救命咧？因為嗰個油壓嗰個位咧棘住咗，佢攞唔翻上去個架度，跟住哇好大力，哇佢又玩得重，玩到冇實力，咁點算咧？咁當然佢有個救命架嘅後面，但係佢冇整到啦。救命架嘅意思係有一個位，佢有一個個位置係可能係 hold 住喺度頸嘅上高嘅，啱啱扎唔到自己，咁佢又冇 hold 住嗰度，佢咪嗌救命，我咪過去幫佢咯。但係幫佢嘅時候其實都幾辛苦，因為個油壓嗰樣嘢，因為佢唔夠油啊，唔夠順暢啊，咁你拉出嚟其實要好用力啊。咁呢一個其實係自身嘅安全啦。即係其實你點解要去 check， 其實都係保障翻自己啦。即係有時不能夠盡信其他人嘅，同埋啞鈴都要小心啊。因為好多啞鈴咧，即係新式嗰啲可能會好啲，但係舊式或者玩得多，你都知好多人會抌啞鈴噶嘛。舊式嗰啲嚟講係鐵餅咁樣樣。鐵餅嗰啲啞鈴啦，即係而家有一啲可能有啲膠圈，但係膠圈你諗下，如果膠圈撞落嚟，你都係會腫嘅。但係你鐵餅嗰啲咧，留意下玩下咧，你會 feel 下個啞鈴其實佢會鬆啊，佢會褪出嚟嘅。你有冇咁嘅印象啊 Alan？ 即係嗰幾塊鐵餅，可能佢其實唔係扣開㗎，鎖入去㗎嘛。佢唔係有一啲係直情係唔係就咁鎖入去嗰隻，佢係 fix 咗一個重量嘅。但係你由於可能佢係老化咗啊，佢會慢慢你會 feel 到咧嗰個位咧會褪出嚟㗎個餅。好搞笑係啊！呢個就你要小心，真係要 check 下個啞鈴或者佢拉翻入去先。但係你玩下嘅時候，佢自然會鬆嘅。所以呢一個係要小心。好多啞鈴其實都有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即係呢樣嘢就係要小心。即係佢突然之間可能你推，我當你推一個好重嘅，可能推50，突然之間可能佢跌咗一半出嚟，跌咗25，其實你已經 out balance 㗎啦。你裝油可能你會受傷。咁所以呢一樣嘢又要小心咯。即係我覺得
揀任何 equipment 嘅，你要睇下佢個即係有冇老化，其實係要望一望。同埋逢親假嘅，你真係 fix 下，你拉一拉佢先，睇下安唔安全先。如果唔安全嘅就唔好玩啦，因為真係有機會好似頭先阿小文講啊，我跌倒跌出嚟，我好彩。叫做冇整親個頸椎啫喎，如果有嘅時候都幾大件事嘅，所以其實小心啲係安全啲。OK，除咗設備之外咧，我頭先一路講嘅時候，我諗緊有冇啲咩地方其實我哋盡量唔好行過去嘅咧？即係譬如有啲人做緊某一啲嘢嘅時候，我哋盡量唔好行過去。我知啲人私叫嗰陣。究竟係有冇啲咩位係盡量唔好行嘅咧？即係避免咗自己危險嘅咧？其實你見好多位置唔應該行嘅就係，其實你當我成日講，你當好似打保齡咁樣啦，人哋打嘅時候唔好喺佢隔離行過，係有原因嘅，做 gym 嗱，你諗下，如果你做健身嘅時候嗱，好 normal 咁做啊，當一個臥推舉一支推胸嘅動作，你揾個啞鈴，你會晾咗喺隻腳度，跟住你瞓落去啦，瞓落張凳度啦，瞓完張凳其實你會向上推啦，係咪？咁推完之後，你正常嘅動作 OK，我掂翻落隻腳度，跟住坐翻喺度嘅，係，咁呢個係正常啊 ，normally 啊，咁 normally 如果你係咁樣做嘅時候，其實最好唔好喺佢前面啦，左右經過啦，因為落嚟嘅時候，其實佢個身要展開噶嘛。咁你諗下，好簡單，如果你喺隔離行過，我唔集中或者我玩突然之間我唔夠力嘅時候，你個啞鈴會向邊度抌啊？兩邊啊？係啦，或者向前抌。我哋成日都係嘅嗱，唔夠力嘅抌。因為唔會令到自己受傷啦。First，第二樣嘢一定唔會抌到自己嘅，因為個啞鈴上高，你諗下你抌前同後，其實個幅度一定唔會好大，除非佢好輕嘅啞鈴。咁你係知玩人嘅啫。如果你好似好輕抌前去，會中嘅。咁你咪其實你會睇到個幅度上高喺張凳嘅前，其實個十字架你應該都唔好噶啦。但係正常嚟講，佢嘅左邊、右邊同埋近腳嘅位置咯。因為呢個腳實中嘅，基本上佢一抌落嚟，一抌落嚟就係中。咁你要即係呢個位置同埋你行過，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即係好多人都好搞笑嘅就係推下嘅時候，特登喺你隔離行過，佢唔係特登嘅，我要攞啞鈴，咁你咪等人哋推完先咯。咁其實好 ignore 噶嘛，即係你諗下你自己推緊，好集中，突然之間隔離有啲嘢行過，其實你一分心，未必特登抌你嘅。當然有啲人會特登抌你啦。係，OK。但係如果佢唔係特登抌你嘅時候，佢放唔夠力嘅時候，有機會撞到你咯。同埋你撞到佢，你都冇意思嘅。有啲人你推下，突然之間佢行過，你諗下撞一撞，我真係甩手喎。咁你如果我做緊嘅時候，你推我，有啲心地唔好嘅時候，我放手咯，睇下邊個傷咯。咁呢樣嘢盡量唔好阻擾到人哋，而自己又安全嘅，其實真係俾佢完成晒一組。其實唔係好耐嘅，佢唔會推3個鐘噶嘛。佢可能講緊你等佢10-20秒，佢 finish 咗嘅，跟住你先過去攞咯，會安全啲咯。因為有啲人好鬼怪㗎，會好中意咧，你推緊嘅時候咧，就喺度行嚟行去啊，喺度吹水啊。等你都冇辦法，可能真係個凳少，但係等 OK，你等一陣先咯。但係有啲人因為個習慣啊，尤其是你見頭先阿小明講有啲人會私叫啦，有啲人個習慣係抌㗎。重啞鈴1、2、3唔理就抌。其實如果呢下抌嘅時候，你隻腳喺隔離，其實你就會領嘢。咁所以盡量少喺呢啲位置會安全啲咯。OK， 所以就即係唔好去嗰個十字嗰個位附近咧，就係啦，一個凳嘅十字嘅位置，凳嘅十字範圍就盡量唔好走埋去。個位置啦，係啦。咁同埋就係人哋做緊嘅時候，你等人做埋先啦。因為其實都係嘅，可能我意志力集中仲爭嗰2下嘅啫。突然之間有個人影閃過嘅時候，其實就冇咗㗎。我成日覺得呢一樣嘢咧似咩咧？打機啊，去機鋪打機咧，擺銀仔喺人哋隔離嗰個咧，即係有好有挑釁成分嘅。我成日覺得呢一件事。咁所以就盡量唔好做呢件事啦。好啦，繼續翻嚟啦，咁啊，繼續咧去到同阿 Otto 咧傾下，究竟喺揀健身室咧有啲咩嘅點要注意啦，地點注意啦，設備上高亦都要去到注意啦。咁當然啦，安全都非常之重要啊！即係究竟嗰一啲嘅設備係咪真係有老化情況啊？又或者你自己企嗰個位置啊？咁啊頭先都講咗好多啦。另外一樣嘢啦，會員制又或者嗰啲會員嘅 style。係，即係佢哋嗰個嘅，我又唔可以用佢哋嗰個個 grade 去到講，我應該點樣講咧？佢哋嗰個風格啦，又或者佢哋嗰個嘅真係可能對健身個態度、投入程度係啦，有幾熱衷，有冇分別啊？其實而家都少咗好有分別嘅，即係好有分別嘅意思係有一啲以往我哋講真係鐵管啦，都有嘅。而家都但係唔係好多。以前鐵管有一啲好嘅，大家都係個
即係嗰個形式上高，大家都係兄弟嘅啦，即係識唔識都係佢係咪都嗌師兄嘅啦？基本上，就算佢年紀細過你，都係嗌師兄嘅。之前個關係上高會好啲嘅，同埋以前鐵館就會真係好多，大部分都係男仔多嘅，女仔係相對地少嘅。咁你咪成班男仔玩嘅時候，就可能佢哋玩嘅就會哇，即係好多可能你話獅叫啊，好多樣嘢其實就會勁啲啦。咁但係話而家相對地，可能你話外面其實好多大型嘅 gym 其實都少咗，即係可能你男仔有男仔玩，女仔有女仔玩，佢反而係可能區分咗一啲唔同嘅 area。即係女仔可能好少會去一啲啞鈴嘅位置嘅，即係可能一啲重嘅啞鈴，可能佢哋要擠開咗，因為重嘅啞鈴大部分可能係個男仔比較多嘅。咁機嘅，即係可能係我哋講緊一啲machine 一啲即係機械性嘅嘢，或者一啲女仔嘅重量上高嘅嘢，就女仔會多啲咯。因為有一啲機其實佢都區分咗可能個重量上高嘅，即係佢 maximum 嘅重量其實可能都係 for 翻女仔玩嘅，男仔可能會輕嘅。咁而家有一啲會係咁樣去區分咯，反而係個地區上高會有區分。反而話而家好少就你揀邊一間 gym。佢會好似好以前全部都係男仔，或者個氣氛上高好好嘅。其實而家我諗相對會少啲嘅，反而係時段嗰個問題啦。我覺得係時段，即係你朝頭早嘅就會太多啊。咁太多嗰啲時間可能就係傾偈為主啦。咁夜晚可能你放工嘅就係搏殺時間啦，大家都哇喪跑嘅，即係會可能係個時段上高會多啲啦。喂，但係另外咧，最近嘅時候，因為即係之前啊，呢一個有其中一間啦，即係連鎖嗰一間嘅健身中心咧，即係出事之後咁啊。再加埋另外仲有另外一間，亦都係即係又講緊話，會唔會係即係喺嗰個嘅俾錢方式上面啊，個銷售手法啊，唔係咁好啊，有啲高壓嘅情況底下，反而坊間咧，好似呢排咧興咗另外一隻，好似類似買套票之類咁嘅樣嘅喎。其實而家呢一個其實已經係好耐之前都會有嘅。咁你話買套票其實好。真係又係個時間上高可能會安全啲啦，俾錢嗰個感覺上高你會安全啲咯。其實我覺得係 depends on 你自己點睇嘅啫，即係呢個人個即係個觀感會唔同。咁當然你話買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我逐個月清嘅，其實感覺好啲，你咪繼續即係去做咯。但係可能會貴啲嘅，相對地。咁但係我又想問一個問題啦，問晒阿思敏同阿 Otto，對於俾呢個會費，可能一俾逐個月俾啊，定還是係逐年俾會好啲咧？即係我成日都咁諗，一嚿錢抌咗落去買咗2年唔做蝕噶嘛。咁但係咧，通常你最初嗰時咪咁諗咯。係通常都係最嬲尾都係得把口嚟到減肥。下次我收購你俾咗我先啦。我喺屋企做你嘅健身單車。你派咁咩？係咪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嘅咧？即係好多時候我都聽我身邊啲朋友有唔少到最後做咩？焗下桑拿沖個涼咯，咁樣其實都唔錯嘅。以前我哋有個舊同事啊，佢都係會，我好有即係佢講佢減肥好有動力。我 join 咗㗎啦。我簽咗1年會籍啊，結果到埋單計數嘅時候，佢嗰一年好似去過3次咯，其中一次係沖涼咯。健身呢個心態咧就好得意嘅，我哋講健身個心態你要 tune 一 tune 嘅。當你真係俾咗錢嘅時候，你要個心態真係唔好蝕俾佢。你諗下食 buffet咁樣嗰個心態，搏老命，搏老命咁你就最好就可以日日都去。係啦，即係以前我哋 join 咧一定唔蝕嘅，我哋一日可能去3轉嘅。我哋係啊，我哋以前係唔蝕底嗰啲人嚟㗎嘛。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你話1年俾好2年俾好，我會覺得1年其實都 OK 嘅。即係1年你 renew 慢慢去 renew 嘅時候，你起碼你會覺得呢1年你會唔會蝕先？如果蝕嘅下一年你冇咁蝕啦。如果2年都係咁啊，算吧啦。即係我會覺得係你要個心態去調整啊。即係俾咗錢嘅，我覺得唔好蝕啦，做盡佢。定還是俾咗錢啊算嘅，咁你不如唔好再啦。OK，因為而家其實都分咗好多隻嘅，即係其中一隻係套票啦，有一隻係直情我聽翻嚟啊，唔講邊間咧，有一啲係話你總之上去淨係揾 PT 玩嘅，即係淨係有 PT 喺度嘅。即係你要跟 PT 去玩，平時唔俾你上嚟玩嘅，有一啲會係咁嘅。有一啲我聽翻嚟就係我有個 friend 就話啊，佢 join 嘅時候就話唔緊要㗎，你試咗頭幾堂 PT。之後你就可以 regular 每日都上嚟㗎啦。咁但係唔知買咗7堂定8堂之後，佢就不斷咁樣又係 sell 佢 PT，但係唔 PT 嘅時候佢唔俾你上嚟啦。總之你話係咪好咧？而家真係唔知，因為每一個銷售嗰個手法又唔同。咁你話如果俾
我自己去睇嘅，其實就話當然1個月嘅你會安全啲啦。咁你話1年嘅，其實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係。OK，咁就逐年咁計咧都 OK 嘅。咁但係喺個健身室入邊咧，即係除咗嗰啲設備之外咧，通常都有啲好強勁嘅音樂啦，就俾你跟住個音樂去做個運動啦，或者係激發你嗰個鬥志啦。咁與此同時，啲燈光其實有冇影響？我突然間諗起咧 spinning 啊，即係踩單車嗰個咧，真係㗎喎！佢完全係靠燈光同埋呢一個嘅音樂去到即係幫你點樣去到喐嗰個心啊。因為嗱，老實講，你踩單車嚟去都係得嗰即係嗰個動作嘅啫。咁佢就要靠呢一啲嘢去到幫手嘅喎。其實都會㗎，因為一個人嘅觀感上高嚟㗎嘛，即係你做運動可能係一個感覺都會比較多嘅。咁當你個燈光唔同嘅時候，其實你自己嘅身體都會作出一個調整啦。咁當然即係你話最好嘅運動質量嘅燈光，其實唔係去到可能你話我哋平時打燈打到哇光殘到爆炸嗰啲唔得，因為太強嘅光其實有機會令到你更加攰。因為你睜唔開隻眼，你想跑啊！太柔和嘅光線又唔得嘅。啱啱喺中間啦，同埋應該係黃光會好啲嘅。黃色嘅光係個感覺會好啲。但係如果你話太勁又唔得，太暗咧，其實你會好影響你可能你做嘢嗰個，即係做運動嘅時候嗰個感覺，你會好攰，係好攰，我都係快去瞓。即係啱啱係中間會最好咯。OK，咁啊嗱，呢一樣嘢係其中一個燈光啊。鏡咧，因為每一次咧，其實每一個嘅健身室都有一定有鏡嘅喎。即係鏡嗰個重要性係喺邊一度咧？係咪真係要俾佢望住咧？其實鏡其中一個重要性就係望到自己啦，其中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有鏡個感覺係會個空間感會大啲嘅。呢個係設計方面嘅。係啊，呢個係 design 嚟嘅，因為其實有燈，即係 sorry 有鏡個感覺上嗰個留意係有鏡，你睇落去個 area 會大啲，同埋會個光線上高會充足啲，又會慳翻少少燈啦。同埋好得意嘅就係話個天台黑色係會長啲嘅。即係上邊天花嗰個顏色啊，天花顏色而家黑色感覺係會高啲嘅。你望下你上高，咦係喎，係會感覺上高會高啲。咁個空間上高大啲又高啲嘅時候，壓迫感冇咁大，其實你自然會舒服啲嘅做運動。咁同埋有塊鏡喺度可以睇到自己嘅姿勢有冇錯啦，又或者係睇到即係可能你前邊望你有個教練貼身跟住你嘅時候，你可以望到佢個背脊啊嘛。我自己喺度咁樣諗就幻想緊呢樣。咁同埋人都係中意照鏡嘅，有塊鏡喺度會好啲嘅，即係你望住自己，其實你都會個心態上高會同埋自戀一下嘛。如果佢有成績嘅就自戀一下，係啦。如果未有成績嘅話，就加以鞭策自己。同埋好得意嘅，我會覺得有啲人會話，點解大隻佬咁中意着背心做運動咧？其實一嚟可能你會覺得個觀感上高好睇啦，二嚟就係話，如果你話我自己點解我都中意用個即係著背心嚟做運動咧？因為其實你真係容易睇到你個肌肉嗰個即係可能你做完呢一組，OK，我個脹嘅程度啊，同埋你玩完之後應該我哋講有冇料到，即係做唔做得應啊，中唔中啊？其實會容易睇啲。始終你一件即係背心，你起碼你睇得晒自己嗰個肌肉。我以為好似歌手開演唱會或跳舞咁樣，因為通常呢啲歌手佢哋嗰啲嘅衫，台上面啲衫咧，你如果細心留意下咧，佢哋喺嗰個嘅夾嗰個位置咧，即係嗰個加低個位置啦，其實係會開一啲窿㗎，有一啲。唔係，佢除咗透氣之外咧，最重要一樣嘢係俾佢可以活動自如啲啊！因為如果你即係下面嗰個嘅位置咧係有窿㗎，係啦，如果你戚住咗，其實可能佢喺個伸展上，譬如佢跳舞啊，做其他嘅動作嘅時候咧，就有一個難度。我以為係因為即係呢個伸展嘅問題，所以佢哋要着呢個背心㗎。其實都有關係嘅，因為個 angle 上會舒服啲啦，同埋點解要做，即係點解要成日都話着運動衫去做運動咧？即係你唔好着到西裝，着到西褲去做運動，其實一樣嘅啫嘛。即係因為你嗰一款嘅衫唔係適合做呢樣嘢，係啊。不過如果你講起衫咧，即係真係如果你中意咗做運動之後咧，你會花好多錢去買嗰啲衫㗎喎。我都會㗎，咁但係你話其實有幫助，同埋你真係舒服啲嘅。即係你一嚟個皮膚個問題啦，因為你流汗，你排汗嘅時候，OK，嗰個衫嘅質地可唔可以將你啲汗或者啲細菌上高減低咧？或者你做運動嘅時候，其實如果掹得太緊，其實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㗎嘛。咁對你個皮膚或者對你個肌肉未必係件好事。OK，咁你嘥少錢去買件衫，同埋你有時你買啲衫你靚啲。
你去個健身室，你個感覺即刻望住塊鏡，我覺得自己靚咗。呢個其實都係一個獎勵嚟嘅，即係我覺得你去到咁上下，OK，你做1個月嘅，你買件靚少少嘅衫俾你去做運動咯，即係當係一個獎勵咯。咁我覺得咁樣去做運動，你又會慢慢你又會開心啲，同埋你又會中意啲。OK，咁所以就大家去取捨一下，究竟你間 gym 要喺邊度啦，有啲咩設備啦，又或者點樣去買件衫同埋自己。咁呢個部分嘅時間差唔多，唔該晒，嗰套先。Thank you。